溪沙沙灘啊，的確係一個練習放無人機嘅好地方啊！多謝晒幾個有心嘅 YouTuber 嘅好介紹。今日呢係作第二次嘅練習啊，練習下將 Neo 2飛高啲同埋飛遠啲，習慣一下用雞髀遙控推高推低，左轉右轉，盡量熟習下遙控同埋飛行眼鏡嘅配合。仲有啊，今日仲測試埋自動返航嘅準確性。我特登呢就喺淘寶買咗一塊無人機嘅降落膠墊啊，就係呢一塊啦。戴住個飛行眼鏡啊，自己好似隻雀仔咁飛緊去前邊白色一點嘅慈山寺觀音像咁。右手邊好宏偉嘅山脈呢，就係八仙嶺嚟嘅，個感覺呢真係好爽啊！但因為自己呢始終都係新手，有啲緊張。Anyway， 好好玩啊！依家呢係自動返航同埋降落緊啊！準確性有啲失望，爭咁米幾。將高度降低啲，唔好飛咁高，速度咁呢就會快啲嘅。試翻一部 FPV 穿越機啦。第二次降落都係爭米幾，唔係好準。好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希望下次有機會再見，拜拜。